我呢個鼓咧，我琴日收到，係喺中國樂新訂做嘅。因為我需要個鼓咧係個音沉啲，咁個鼓大啲。咁我揾咗啲木咧，就揾咗一個唔需要油油乜都唔要嘅。一油咗油之後，或者上咗蠟之後咧，嗰啲油乾咗耐咗之後咧，嗰啲油啊，嗰啲油上嗰啲油啊，嗰啲油漆啊，佢就會甩。咁入邊啲木咧一樣會裂嘅。而家呢個咧淨係上呢個合桃油，嗰個廠家咧幫我用合桃油咧喺前面又搽咗，入邊裡面個木都搽埋嘅，唔係就係搽面頭嘅，係入邊啊木嘅後邊啊呢入邊啊都搽埋嘅，所以變咗咧就呢個合桃油咧可以保護呢個木唔會裂，尤其是加拿大天氣咧係好易乾燥啊！一乾燥咧就會裂嘅，會開 heat 咧。夏冬天陣咧係會裂，乜都裂嘅。所以有油之後咧，佢就會保護啦嘅。呢個合桃油咧係滲落去嘅，所以表面上咧佢係冇油冇出油冇成嘅。只要你用呢個布啊或者紙捽下佢，甚至用手捽下佢，佢都會越捽越靚嘅。呢個咁樣先係真正保持到個木嘅顏色靚啊嘛！啲紋就幾靚啲紋油。呢個係虎蓮木。虎蓮木個顏個木紋咧係好靚嘅，呢度係用翻傳統啲用嗰啲竹葉嚟綁住佢嘅。咁個釘咧，我專登做咗4行釘，咁呢個木就更加呢個鼓皮咧，呢個牛皮咧俾佢掹得更加實，唔會甩出嚟啦嘛，耐咗都唔會點樣壞啦嘛，所以就4棚釘最好。同埋啲釘咧，我係叫佢低翻少少，聽我敲陣咧唔使敲到啲釘。好多啲棍咧，全部崩晒，係因為敲到啲釘啊！其實咧唔應該敲到啲釘嘅，但係你個釘整到咁高嘅話咧，就一定敲到啊！而家呢個咧，你係冇可能敲到個釘㗎啦已經。咁仲有嗰啲合桃油咧，係唔可以搽個木個牛皮嘅，搽牛皮咧會腍晒嘅，就係搽木啫。因為個鼓係啱翻嚟嘅新鼓嚟嘅，新鼓咧成張皮咧都係咁嘅厚度。啲厚度係平均嘅，佢未有人用過啊嘛，所以音咧就比較高啲。但係當你打，尤其是我哋打舞獅鼓咧，就係打中間啫，我哋係唔打喺度嘅。咁呢個中間打耐之後咧，慢慢咧，佢會冧咗喺度嗰部分啊。但係呢部分咧仍然係硬嘅，所以變咗個音咧就會好靚啦。集中喺中間度打佢分開下邊，再谷翻出嚟啲音。所以需要一段時間。打到呢度又開始有少少鬆鬆地冧地哋啦，音就係最靚嘅時候啦。就好似架新車咁樣，新車翻出嚟就咧唔順嘅，你走一段時間之後咧，個車就會順啦。個鼓都一樣，需要一段時間敲，但一定要敲到中間喎。如果你哋咁敲咧，個鼓就玩完㗎啦。我喺中國嗰陣試過咧，我敲佢咧，嗰啲嘢震嘅。而家屋企咧就好似冇人，如果有人咧，我都幾驚俾人鬧啊。所以我試下敲大力啲。